大家早晨啦！而家幾多點咧？俾你睇下。睇到晒窗度，唔知做咩。呢個家姐㗎，呢個家姐喎。啊，有好多餐食咧。我哋已經嚟到餐廳一齊睇衣服。我哋食完嘢。而家要去做咩？我哋而家要去。Hello。哇！動物園王國。碌嘅藥房啦，我哋考察。睇下真係呢個，我哋都買咗成。嗱，呢啲我哋又買咗好多。我哋好多嘅嘢啦。買咗呢個糖。我哋已經等咗好耐，呢個我塞車啦，有你睇呢個真係超多車，而上面有超多車，我哋第一個停車有排好耐咯，我想講真係未得咯，真係我哋去嗰度先啊，好耐㗎，整呢個佢嘅，因為我有電話打線，佢嚟我想講。再見，再見。呢個停咯，去個拍嗰度，你影到佢。我哋去下一個地方啦，陣間見。啱先嗰隻，我去龜嗰度先。有龜嘅。係咪？黃小姐介紹下。我哋下個好似個樓，剛開始晒咧就實好大，嗰度就係隻科長咧，如果議長咧就係當到議長嘅隻好議長。我哋喺拍緊片啦，停定先，停定先。而家嚟玩緊呢度嘅，呢度邊度嚟㗎？科學館。Hello， 大家好啊！我哋已經嚟到呢一度啦。我哋而家係衝，我哋幫我哋影影相。我哋而家好啦。陣間見啦，拜拜。好，點解啱先冇帶你去過？咁我哋要成明湖欣啊嗰啲啊，而家嗰個嘅大概幾多個字喺度？山又靚，天又靚，哇呢度，哇我影啊 ，OK， 我細聲啲好啊，好啊，就25分鐘啊，其實唔定嘅呢個咁樣咯，係一定，實書其實都好難嘅，哇好靚啊，等陣你同我影，我影。平時咧嗰啲酒店咧咪落佢洗嘅，今次唔使落，因為邊爐啊嗰啲個位置我唔夠。平時雪櫃得咁細，所有嘢都唔夠擺。一個浴缸，一個洗手間，有一個沖涼房。我而家拍緊片，有部相機入嚟，我識打針係咁噶啦。好，我而家開始打。好笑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。係啊，嗰個仲慢啊。哦，撞到櫃啊！佢話。我哋啱咧，唔係喺出街食，因為咁安靜嚟嘅，因為我哋喺屋企嘅而家，唔係街入，我哋喺屋企自己煮嚟食。好啦，食完嘢先見啦，好冇？31。係好啦，啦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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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啦，讚咩？
冇孭住先，我陣間再。